弟兄姊妹平安，好感恩我哋又翻到嚟神嘅家裏邊，一同嚟到敬拜同埋思想聖經神嘅說話。今日帶嚟俾大家嘅一個講道嘅主題叫做數點神國嘅勇士，數點神國嘅勇士。所謂數係數算，即係計數啦。點係點名嘅意思，即係唔係淨係數有幾多幾多，而係究竟逐個人嘅名嘅名字要被點出嚟，呢個為之叫做數點。所以你睇呢個民數記就係今日我哋所睇嘅民數記第1章呢段經文。如果睇呢個嘅好嘅聖經英文嘅譯本咧，就係呢本書嘅名字咧叫做咧Numbers 即係數目嚇。但係其實呢個原本咧就唔係呢卷書嗰個正確嘅名稱嚟㗎。正確個希伯來文嘅原文嘅呢卷書嘅名稱咧叫做 In the desert， 即係在沙漠嘅意思，或者在曠野嘅意思。但係點解後嚟就叫做 Numbers 或者民數記咧？就因為咧就出咗一本叫做70士譯本，咁就係當年咧就用希臘文就將舊約嘅希伯來文即係翻譯做希臘文。咁之後咧就沿用咗呢個希臘文嗰個翻譯嗰個書名就叫做咧民數記Numbers 嗰個意思。但係其實更加準確咧就在曠野咧係比較準確一啲嘅，因為成卷嘅民數記20幾章嘅經文咧都係講緊以色列人在曠野裏邊去行走嘅嗰啲嘅經歷。咁所以咧我哋了解下呢個詳細情形之後咧就明白啦。今日促使我想同大家去講道嘅時候去分享舊約嘅民數記咧，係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好多人都話民數記係好難讀嘅，差唔多一讀落去就大昏迷噶啦，就好快就瞌眼瞓噶啦，就唔能夠繼續堅持到落去噶。因為民數記有兩個特色，第一個特色咧就係好多數目字，包括咗好多人嘅有幾多人幾多人呢個數目字啦，同埋年份、月份同埋日子，呢啲全部都係數目字嚟嘅。仲有咧係人名，亦係我哋話咧十分之多嚇。咁所以讀落去咧，我哋可以幾乎咧好容易咧就去到一個嘅昏昏欲睡嘅一個地步。所以到挑戰下我自己，嚟重新再去睇民數記，一卷比較難去讀或者難去理解嘅舊約嘅書卷呢段嘅經文，從當中睇下係有咩意思咧？有人話讀民數記好悶，係因為都係講過去嘅歷史，都係講一啲好似一啲舊時嘅檔案嘅記錄嘅事情啫。但其實唔係嘅，仔細閱讀民數記就發覺裏邊係有好多屬靈嘅教訓，唔單止適用於過去，更加係適用於現在。即係特別對於我哋當代嘅教會、當代嘅基督徒、當代屬神嘅兒女，我哋要好好嘅仔細嚟到去思想嘅。未曾進入到呢篇講道嘅核心之前呢，想話令到大家產生一個興趣，所以就發出一個問題啦。呢個問題就係話：你係點樣睇你自己呢？你係點樣睇你自己呢？呢個好有意思嘅一個問題，因為我哋成日都會話：我好識睇人嘅，我識睇人哋嘅。我見到佢就知道咧，佢唔需要講嘢，我就知道佢係咩人啦，佢係咩性格啦，或者佢係一個點樣嘅人啦，等等。但係我哋又唔一定識得睇自己嘅喎，係嘛？有啲人甚至睇自己睇錯咗嘅喎，認為自己好叻，但其實咧自己就好平庸。認為自己好冇用，但其實自己咧係有好多嘅恩賜等等。我要點樣去睇自己咧？呢個係一個功課。成本聖經都係教導我哋點樣認識自己，點樣認識我哋呢個在神嘅救恩裏邊嘅呢個人。正如羅馬書12章第3節，使徒保羅話俾我哋聽，有3個看呢個字3次重複出現喺呢節聖經裏邊。佢不要看自己過於所當看嘅，要照着神所分俾各人每個人信心嘅大細咧，嚟到睇得合乎中道。3次嘅看係強調咗我要對自己有一個認識同埋了解。合乎中道嗰個最好嘅解釋咧，按照上下文咧，就係話咧，按照神喺你身上嘅設計，神喺你身上嘅計劃，尤其是呢個救恩嘅計劃咧，你要認識嘅。所以你要從神嘅角度嚟到看自己、認識自己。
如果過去我哋只係單從呢個世界嘅角度去認識自己，或者好主觀嘅方法認識自己咧，咁係唔足夠。我哋回到聖經裏邊，睇下神點樣睇我哋，咁樣我哋就會清楚了解我哋究竟係點樣一個人。因為認識自己好重要嘅，因為我哋點樣睇自己，我哋就會點樣過每一日嘅生活，係咪啊？你認識自己係咁樣，我就知道點樣去安排我嘅生活，我嘅生活嘅嗰個嘅形式係點樣，你就會知道啦。否則嘅話，我哋就胡亂嘅過我哋嘅日子，或者浪費我哋嘅人生，虛度我哋嘅光陰。認識自己，清楚知道點樣睇自己，我哋好好嘅嚟到把握我哋嘅光陰，運用我哋嘅時間。而呢個題目咧，係應用喺以色列人身上係最好不過嘅。以色列人都要學習下點樣睇自己，點樣認識佢自己。要讀民數記咧，就係繼續出埃及記同埋利未記，跟住就到民數記啊嘛，係嘛？我創出利民申啊，呢個摩西五經係咁樣排列嘅。出埃及記嗰度講過一件事情，就係話以色列人佢哋住喺埃及呢個地方，總共430年，一個好長嘅時間，已經有好幾代嘅人咧喺佢哋嚟到出生，喺度成長。而滿咗430年嗰一日咧，咁咧佢哋就出埃及啦。啲以色列人就離開埃及啦。而聖經點樣記載佢哋出埃及咧？就係一個好輝煌嘅記載，就係話耶和華嘅軍隊都從呢個埃及地咧出嚟啦咁。即係話咧，呢個係好重要嘅一個里程碑，一個新嘅開始。以色列人過去點樣認識自己呢？過去400幾年認識自己就係話，我哋係奴隸，我哋做苦工，我哋寄人籬下，我哋冇咗自主權，我哋受人嘅奴役，受人嘅鄙視。佢哋一個，我可以咁講咧，一個自我形象比較低嘅一個嘅情況去認識自己。但係由出埃及嗰日開始，佢哋整個對自己嘅認識係要唔一樣嘅，唔再一樣。聖經好清楚話俾我哋聽，佢哋要認識自己係耶和華嘅軍隊。哇，咁啊唔同啦！過去佢哋只係奴隸，但係而家佢哋係軍隊，而且咧唔係屬於埃及，唔係屬於法老王，唔係屬於任何嘅人，乃係屬於耶和華創造佢嘅主，佢哋嘅神，係帶領佢哋出埃及，係講緊一個新嘅開始。其實出埃及亦都常常用嚟咧，係預表我哋嘅重生得救嘅嗰一回事情嘅。所以自從我哋認識耶穌重生得救之後，我哋應該要再一次更正一下點樣睇我哋自己，點樣認識我自己。你越認識你自己，就越知道我以後點樣走我人生嘅路。好，2個禮拜之前，我哋有弟兄姊妹啊，有幾位姊妹喺度接受呢個浸禮，一個新嘅開始。從一個神嘅角度去認識一下你自己係一個點樣嘅人。呢個咪係呢個題目，你點樣睇你自己呢個問題？到我講到結束嘅時候咧，又會翻轉頭再思想一下嘅。正因為咁樣，神昔日對住阿約書亞就講咗呢番說話，係鼓勵佢。佢話你當剛強壯膽，因為你而家唔係再做呢個奴隸。你哋係自主嘅，你哋屬神嘅，要剛強壯膽。跟住講2個不要：第一，不要懼怕；第二，不要驚惶。點解啊？因為你無論去邊度，佢耶和華你嘅神必與你同在。因為你哋唔係人哋嘅軍隊，係神嘅軍隊，係有神嘅同在。就算佢哋好似民數記所記載，係行走在曠野裏邊呢38年，但係神都不離不棄嘅，係與佢哋要同在。所以嚟到士師記，神對住昔日嗰個基甸呢個大能嘅勇士，都係咁樣同佢講：佢話大能嘅勇士啊，耶和華與你同在。神嘅同在係非常重要。當講到軍隊，最近可能好多人咧就會有種好厭煩，因為成日聽到啲新聞嘅報導關於打仗嘅事情，所以我聽到軍隊咧就好厭煩。但係換到聖經裏邊咧，其實好強調咧，原來呢個唔係地上嘅軍隊，係屬神嘅軍隊。而且最重要咧，佢哋要勇士，佢哋喺佢哋人生嘅為自己嘅人生、為自己嘅民族嚟到爭戰嘅時候咧，佢哋好勇猛，帶着勇氣。基甸或者其他嘅士師都係稱呼為勇士。所以今日嘅主題係講緊我哋要數點嘅係神國裏邊嘅勇士。
而你哋每一個都應該係屬於呢一個嘅勇士嘅。人生係一個旅程，大家都知道啦，係每天都喺度行路啊。去邊度當然重要啦，我哋人生嘅目的地係去邊度當然好重要。但係另外一個問題更加重要就係與邊一個同行更為重要。有冇同行者呢？如果同行者係同你唔啱牙嘅，或者唔啱傾嘅，或者唔能夠合拍嘅，就行得好辛苦喎。所以我哋要與對嘅人嚟到同行。聖經話俾我哋聽，神係與我哋同行，神係同行者，神係喺我哋人生嘅路上，甚至乎人生嘅曠野路上，係與我哋同行，要建立我哋成為神國嘅勇士。點解呢？因為呢位神唔係一般嘅唔係一般嘅偶像，係人所拜嘅神，乃係創天造地嘅神。按照詩篇103篇嗰度話俾我哋聽，耶和華呢位神，佢在天上立定喺佢嘅寶座嗰度，佢嘅權柄呢點樣啊？統管萬有，帶住權柄嘅一位神，但係願意嚟到我哋嘅中間，與我哋同行。嗱，呢個就係聖經嘅特色，話俾我哋聽，神並唔係淨係高高在上、冷冰冰嘅一位神。佢乃係充滿熱誠，充滿住熱愛嚟到我哋當中，與我哋同行。就算今日神都與我哋同行，與我哋嘅教會同行，與你嘅家庭同行，與弟兄姊妹你嘅生命同埋你嘅生活嚟到同行嘅。按照今日嘅經文民數記第1章第1節咧，就講咗嗰個背景啦。嗰度話以色列人出咗埃及地之後咧，耶和華在西乃嘅曠野咧，就係嗰個曠野地方咧，一個可以話冇嘢可以生長嘅地方咧，就喺嗰度咧，神向摩西嚟到説話。神曉諭摩西，曉諭呢個字係講緊咧，神向人説話嗰個意思。原來神係一位説話嘅神。曉諭呢個字，留意到喺民數記裏邊咧，出現咗超過85次咁多，好重複嘅嚟到出現。係話俾我哋聽一件好重要嘅真理，就係我哋嘅神係一位活嘅神，佢唔係死咗嘅神，或者唔係話冇知覺冇反應嘅神。神係會說話嘅，神今日仍然說話。神點樣說話呢？神喺我哋人生一啲好重要好關鍵嘅時刻呢，佢就會俾我哋有指示，去帶領我哋去行走喺一條蒙福嘅道路上面嚟到去。所以神係一位說話嘅神，喺民數記裏邊重複話俾我哋聽，神向摩西說話，以致到以色列人知道點樣喺曠野裏邊去生活去行走。同樣地，今日我哋活喺呢個世界上，有時都覺得好多艱難，好似行喺一條曠野嘅路上，每日都唔容易。但係神話喺你人生嘅每一個時刻，我都與你同行，並且向你說話。神點樣向我哋說話？咁好多方法嘅，透過聖經向我哋說話，透過我哋讀經默想聖經，我哋又聽到神嘅說話。透過我哋祈禱，我哋感受到神嘅說話；透過一個聚會，透過一個敬拜嘅時間，我哋聽到神嘅說話。甚至乎弟兄姊妹彼此談話、交通團契嘅時候，神喺當中都會讓我哋聽到佢嘅意思、佢嘅說話。按照呢段聖經民數記第1章第2節，就隨即神就吩咐摩西，摩西作為一個民族嘅領袖，帶領佢哋出埃及，而家進入到曠野之地。好重要，神係繼續帶領住摩西，以致因着咁嘅緣故，帶領住以色列人。摩西，你要按住以色列嘅全體嘅會眾，即係所有嘅民眾，然之後咧，按照佢哋嘅數目嚟到計算所有嘅男丁，所有嘅男士都要被咧數算喺當中。你留意，呢個係全會眾，全體當時嘅以色列嘅民眾都要參與喺當中。要被數點，要被計算，呢個係話俾我哋聽咧。神係要整體嘅以色列人參與喺呢個曠野嘅呢段嘅道路上面，唔係淨係摩西亞倫兩個人嚟到肩負呢啲事情，係所有嘅人，係所有嘅人，全體嘅會眾，包括你同埋我，都要參與喺當中。神要使用我哋，要做神嘅事工。而嗰個條件咧，所揀選嘅人咧，除咗第一係要男丁咧、男孩子之外咧，第二佢必須20歲或者以外嘅，然之後咧就能夠打仗嘅，即係出去打仗嘅，即係話佢身體嘅魄力、健康、能力
都去到一個嘅適合嘅地步。然之後就話咧，對住摩西講啊，你同埋你嘅哥哥亞倫啊，要照住佢哋呢啲人嘅軍隊嚟到數點，即係話咧，好似一個檢閱嘅一個儀式，逐個單位、逐個部隊嚟到去數點，每個人都要嚟報上佢嘅名字。呢個叫做民數記，係數點，唔係淨係數有幾多個人頭，唔係淨係話好求其咁數下一堆有估計有幾多人，唔係，係每一個都要嚟到報道，點出佢哋嘅名字。呢點係好重要嘅。所以民數記裏邊咧，一開始就話俾我哋聽，神好注重佢嘅子民、佢嘅人、佢嘅兒女，今後點樣行走喺曠野嘅生活，就係首先要將佢哋組織起嚟，唔係咁散漫嘅，唔係咧散收收嘅，唔係自己顧自己嘅。嗱，要成為一支嘅軍隊，用頭先我講係一個神國嘅勇士，大家都要起嚟，要參與喺呢件事情上邊。而數點呢個字咧，如果研究下希伯來嘅原文咧，嘅意思咧係有委派嘅含義喺當中嘅，即係每數點一個就係會有一個責任係委派俾佢。即係唔係求其報得到就算啦咁，而報到即係代表著你已經接受咗一個委派、一個差派、一個使命喺你嘅身上。弟兄姊妹，當我哋嚟到呢度嘅時候，我唔係淨係報到啊，我到咗啦咁，唔係，你到咗，跟住你承擔一個屬靈嘅責任，你係有使命。由你接受浸禮嗰一天開始，你就有一個使命喺呢個人生裏邊。係被神所嚟到委派嘅事情嘅，而神數點我哋呢啲子民呢，目的係要我哋知道我哋係有責任。點解呢啲人要逐個點名而報上佢嘅名來，話我屬於邊個支派，我屬於邊個家室，邊個族裔等等？點解呢？係要讓我哋知道我有責任。弟兄姊妹，今日有冇諗過？如果我哋真係進入神嘅家裏邊，我哋喺呢個神嘅家裏邊係被委派嘅。係有一個責任，每一個人都有一個責任喺當中，我哋要嚟到去做嘅。而呢個講緊要男丁，即係要男士。點解咧？你要留意到呢個同新約聖經有啲配合嘅。按照新約聖經加拉太書第3章嗰度講過，佢話你們因信基督耶穌都是神嘅兒子，屬乎基督就係亞伯拉罕嘅後裔，係照着應許咧去承受呢個屬靈嘅產業嘅。咁所以我哋會明白到呢件事情之後咧，當年咧古時候承受產業咧就係要兒子，即係男丁。所以佢哋呢啲咧係要承受一個責任喺佢哋身上。弟兄姊妹，今日我哋喺耶穌基督裏邊卻係不分男女老幼啦。我哋咧都係屬於耶穌基督屬神嘅人，係屬乎基督，係亞伯拉罕嘅後裔，你要領受呢個應許。感謝主。雖然當年佢哋數點呢啲嘅男丁20歲以上嘅，要去能夠身體健康，能夠出去打仗，但係並不代表嗰啲婦女冇責任喎。肯定嗰啲婦女就要做後勤嘅工作，做支援嘅工作，做好多喺後邊要做預備嘅工作，包括伙食啦、衣着啦，或者佢哋嘅配備等等，都可能有好多嘅婦女咧嚟到去承擔，以至咧先至能夠彼此配合成就呢個工作嘅。聖經話呢度係要20歲以外嘅人，意思即係佢係一個成長嘅人。大家都知道咧，20歲，哇，有啲20歲已經大學畢業啦，成長啦。有啲我識得有幾個咧就20鬆啲歲咧就博士班畢業添嘛。咁嘅情況，呢講緊成長，其實呢個強調係成長，喺心智上成長，喺屬靈嘅知識上要去成長，喺救恩裏邊要去成長。正如以弗所書第4章13節話，佢直等到我哋所有嘅人喺真道上要同歸於一，好重要喎。認識神嘅兒子，即係耶穌基督啦，以至我哋就長大成人。弟兄姊妹，我哋嚟到教會，我哋要認識耶穌基督係邊個，認識耶穌同你嘅關係，認識你係點樣因着耶穌基督嘅寶血，以至嚟到去蒙赦罪、蒙救恩。咁樣我哋就會逐漸嘅你要長大成人。
今日好多弟兄姊妹坐喺呢度聚會嘅弟兄姊妹，你哋都曾經嚟到初頭嚟到教會嘅時候，可能揭聖經都未識揭，或者好多牧師所講嘅一啲詞語你未曾聽過，或者弟兄姊妹所分享嘅一啲嘅經歷你未曾有過，但慢慢因着你逐步嘅認識，喺真道上面嚟到建立，於是乎你就長大成人啦。呢個嘅屬靈上面嘅生命上係長大成人，而生命嘅成長好似呢個圖所講係冇捷徑嘅，亦都冇速成班嘅，或者冇其他嘢可以替代話我唔使成長得唔得，我就馬上就能夠有成就得唔得咧？成長先至能夠有成就，就好似睇呢個圖咁咯。最好就畫一條直線咁，我就一個 short cut 咁啊，直接去到我嘅目的地。但人生好多時候都唔係有 short cut， 仲要迂迴咁嚟到去走，甚至乎有陣時跌跌碰碰嘅嚟到走。點解啊？呢個就係成長咯。細路哥由嬰孩出世一到少年，係一個成長期，係跌跌碰碰，不斷喺度成長，喺度學習，不斷要問好多嘅問題。而佢哋嘅問題可能對於嗰啲成年人嚟講係好幼稚嘅問題，但係呢個成長嘅過程必然係會係咁樣，冇其他嘢可以替代。我可唔可以唔成長我就可以去侍奉啊？唔得嘅，我哋要不斷成長，以至我哋先至可以嚟到去侍奉。所以冇捷徑。如果你想走捷徑咧，就小心啦。可能唔係走 short cut， 走咗個 long cut 啊，走更冤枉嘅道路，更浪費你嘅光陰時間嘅道路。喺教會裏邊，我哋大家都發覺到由慕道到初信到成長，以至到我哋作主嘅門徒，我哋都係一步一腳印咁嚟到去學習成長起嚟。所以唔能夠話咧，可唔可以開個速成班俾我啊？咁快啲啊！咁啊2-3天就能夠搞掂啊！咁唔可以嘅。生命嘅成長本來就係循步漸進，係一步一步嚟到成就嘅。而聖經話俾我哋聽，第3個條件就係數點嘅人咧，係能夠出去打仗嘅。而呢句説話咧，喺民數記淨係第1章咧，就已經用咗14次咁多。無他嘅，因為12個支派啊，每個支派都講一次，已經12次啦。跟住前面講一次，最後又講一次，咪加埋14次咯。咁啊，係重複去講。可能有啲人讀聖經就話：哇，係咪好悶咯？你簡單直接講咗咪算咯？點樣重複？其實呢個意思係講緊我哋要去加深印象，去認識，能夠出去打仗。意思即係話咧，讓我哋大家都要參與，成為神國裏邊嘅勇士。我哋要諗到，我哋要打嘅唔係地上嘅仗，唔係人與人之間嘅仗，乃係屬靈嘅仗。要打真理嘅仗。今天我哋活喺呢個時代裏邊，就好似民數記嘅時代一樣，喺曠野裏邊行走，信仰受到好多嘅衝擊。跟從神嘅人，我哋面對好多考驗，我哋要侍奉神，面對好多嘅壓力同埋困難。所以我哋要有一種打屬靈嘅仗嘅嗰種嘅心志。正如聖經所講，我哋要以受苦作為一個兵器，一定要去面對呢啲事情。喺一個好多人遠離神嘅世代，遠離聖經或者唔尊重聖經嘅話語嘅一個時代裏邊，我哋要做神國嘅勇士，能夠打仗，能夠打屬靈嘅仗。而能夠打屬靈嘅仗嘅人，首先要認識乜嘢叫做屬靈嘅爭戰啊！嗱，侍奉都係屬靈嘅爭戰嘅一部分喎。因為我哋要同一個不信嘅靈嚟到對抗，因為好多人講有啲不願意相信，唔肯去相信神嘅嗰種嘅觀念。我哋要帶住呢種嘅觀，同佢哋嚟到去進行一個嘅比拼，以至將人帶到去從一個不信去到一個信嘅嗰個嘅歷程裏邊。所以有好多法則同埋方式咧，我哋要注意，就唔係淨係用人嘅方式，或者用一個咧經營呢個世界嘅事業嘅方式。我哋認識聖經，就知道乜嘢叫做屬靈嘅爭戰。因為點解啊？因為基督徒喺生活上面咧，我哋活喺屬靈嘅戰場上面，我哋每一日都活喺一個屬靈嘅爭戰嘅場所裏邊。每一天都面對住有懷疑嘅人，有不信嘅人，甚至乎有頂撞神嘅人。求主幫助我哋，以致我哋有警醒嘅心靈，去過好我哋基督徒嘅生活，打屬靈
嘅杖。不過再一次講，唔係用你自己嘅手，唔係用你嘅腳，係依靠聖靈，依靠神嘅話語。所以我哋要做主嘅門徒咧，係要識得要付上生命嘅代價。每個人都有一個目標，好崇高嘅目標，包括基督徒在內。不過要達到呢個咁崇高嘅目標，我哋要好似爬一個階梯咁樣向上爬，一級一級、一格一格咁嚟到爬。呢個表示我哋唔好氣餒，唔好放棄，唔好灰心，求主幫助我哋做主嘅門徒，就係要付代價。我哋前嗰段日子都開過門徒訓練班，大家睇當中都有好多嘅學習，原來要付代價喎，唔係淨係嚟聽牧師講一大輪有關於門徒嘅道理或者學問，咁我就畢業咯。原來唔係嘅，要參與喎。我哋要上課嘅，要備課嘅，仲要做靈修嘅，仲要做靈修筆記嘅，仲要背金句嘅，等等。呢啲就係一個要付上生命嘅代價，每一天都係付一個代價，以致我哋能夠咧成為一個成長嘅門徒。而今日所講嘅數點神國嘅勇士呢個題目咧，其實唔係一個人嘅事。好多時候咧，我哋將信仰咧就好私有化嘅。咩叫私有化咧？就我個人嘅事啫嘛，我信耶穌啫嘛，我個人嘅事啫嘛，唔關人哋事啊，我唔需要話俾人哋聽啊。又或者我所信嘅，我唔需要嚟到去影響人哋等等。原來唔係嘅，要成為神國嘅勇士咧，唔再係一個人嘅事。正如呢度所講，佢數點嘅，最後你睇到有60幾萬嘅人被數點出嚟，進入呢個神國嘅勇士嗰個名單嘅當中去，唔再係一個人嘅事。弟兄姊妹，可能好多人都喜歡自己做嘢噶，即係話我自己做事好開心嘅，一同人哋合作啊或者拍檔咧就好麻煩嘅。我唔中意同人哋做嘅，我自己一個做就得噶啦咁。但係我哋講到屬靈嘅事情咧，就唔再係一個人嘅事情。你可以一個人靈修。但係我哋要一同要接受訓練，一同要領受差派，承擔傳福音嘅使命。就好似喺教會裏邊，每一個崗位其實都係彼此有掛鈎嘅，彼此有聯絡嘅。你唔係一個人做晒所有嘅嘢，係彼此嘅聯絡，好似一個掛鈎，環環相扣起嚟，成為一間嘅教會。咁無他嘅教會就係咩？教會就係神嘅一個大家庭。所以我哋就需要咧去注意啦，唔再係一個人嘅事。如果過去我哋好個人主義嘅一個人生，我哋要慢慢改變。就我哋知道要做神國嘅勇士，唔係淨係你一個人嘅事情，而喺教會裏邊需要嘅就好似民數記裏邊所講嘅，嗰個需要有組織，有緊密嘅聯結啊！你留意慢慢睇到，原來12支派咧，佢哋數點人數之後，就要分配佢哋嘅角色、佢哋嘅位置。同埋佢哋要行走嘅時候，邊個行先，邊個行後等等，都要有一個好好嘅排列，係一個將全體嘅會眾要凝聚起嚟。弟兄姊妹，所以睇民數記係睇到教會嘅生活，睇民數記係睇到教會嘅侍奉。呢個我哋係要從當中咧去領略到嗰個意思裏邊。將我哋凝聚起嚟，呢叫凝聚啊！即係大家咧嚟到結合起嚟，係聚焦起嚟，集合起嚟。我哋唔係各顧各，自己做自己。可能呢啲過去我哋曾經有咁嘅現象，但係呢啲而家要停啫，唔再淨係各顧各。我哋要彼此嘅聯絡，互相嘅鼓勵，包括我哋嚟到禱告，彼此嘅需要都帶到神嘅面前，同心嘅禱告。所以教會嘅生活係幫助我哋咧，係一個轉化。咩轉化？就係由我轉化成為我們，即係我去到我哋，係一個過程嚟嘅。你睇呢個圖咧，好清楚啦。裏邊有好多人嘅喎，嗰啲人個個都喺度嗌咩啊？睇到個英文字啊？個個喺度嗌緊咩字啊？Me。呢個時代冇中意講啊 me time 嘅係嘛？我嘅時間，呢個我嘅範圍，呢個我嘅私隱等等 me 咁啊。但係喺英文裏邊咧就爭少少啫，就將佢要改變過嚟，唔係 me 係 we， 即係我哋係一齊。弟兄姊妹，其實呢個就係民數記講緊，唔係你單打獨鬥一個人去做事情，一個人去安排所有嘅事，你係有組織。有聯絡、有計劃，同埋彼此配合，
互相嘅順服。喺教會裏邊，豈不都係咁樣咩？唔再係 me， 而係我哋 we， 我哋一齊求主幫助我哋，以至到我哋能夠因為咁嘅緣故，我哋懂得去彼此去包容，彼此去欣賞，彼此去建立，彼此去鼓勵，彼此去造就，等等等等。所以我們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新嘅代名詞，要放喺我哋嘅中間。我哋每一件事情都考慮到我哋其他嘅人同埋我應該點樣，會唔會影響到其他嘅人呢？求主幫助我哋。民數記就帶領住一班本來做奴隸做苦工嘅以色列人，當佢哋脫離咗埃及為奴之地之後，行走去曠野，就係藉着呢段日子裏邊操練佢哋，建立佢哋嗰個團結合一嘅嗰種嘅心智，讓佢哋成為神嘅軍隊，或者用今日所講係神國嘅勇士，以至咧我哋都能夠咧係披荊斬棘，一同去面對困難，一同去成長嘅。而第四節繼續講到咧，神吩咐阿摩西就係咁樣做嘅。你數點咗佢之後咧，就按照佢哋嘅12支派咧，每個支派裏邊就揾一個人做嗰個支派嘅族長，即係個 leader 啦嚇，個帶領嘅。然之後呢個做族長嘅咧，佢責任就係幫助你哋。呢個你哋就係講佢嘅支派嘅人，就揀選出嚟嘅人。而幫助係好重要嘅。我睇咗幾本嘅英文譯本聖經，都係好簡單譯到 with you。即係呢一個 leader， 呢個族長係 with you， 係與你哋一齊。而與你哋一齊呢個觀念咧，係比幫助係更加豐富好多。幫助咧可能都覺得咧同我冇關係嘅，我嚟幫你哋嘅啫，係嘛？你係接受我嘅幫助嘅啫。我同你哋嘅關係之間嘅關係就係幫助，因為我係幫助者，你係接受幫助嘅人嗰個關係。但如果你話 with you 嘅意思就係我與你哋融合在一起，成為一體嘅意思，唔再係有一個距離喺當中。咁樣呢度俾我哋一個新嘅一個突破嘅睇法，即係教會生活裏邊，我哋係有冇同人係嚟到進入呢個人群嘅裏邊，同人係在一起，有團契，有交通，有彼此嘅合拍，彼此嘅一齊侍奉咧。因為按照第16節呢度講，因為民數記好長咗個50幾節經文，所以今日我係想用一個查經嘅方式，但係選讀好少嘅經文咧，同大家嚟到思想下。第16節話：這都是從會中呢個會中嘅全會中當中咧，係選召出嚟嘅，作為咧嗰個每一個支派嘅首領，都係以色列嗰個軍隊當中嗰個統領啊，都係呢個嘅接受軍訓同埋打仗嘅事情上面咧。佢係做一個帶領者。你留意到呢啲嘅族長，或者剛才所講嘅 leader， 或者係幫助人嘅，或者與呢啲支派嘅人要同在一起嘅呢個咁被揀選嘅人咧，佢係被選召嘅。你留意到啊，如果英文聖經就係 chosen from the congregation， 係從會眾當中被揀選出嚟，而唔係會眾揀選佢出嚟。而係神透過摩西將佢哋喺從會眾當中揀選出嚟，但係需要得到全會眾或者佢個支派嘅人去支持佢，去鼓勵佢，並且去欣賞佢。呢個就係教會嘅精神。一方面好似咧，我哋好似大家每人一票嚟到投票，但其實我又相信我哋要通過禱告認定神喺我哋當中揀選呢個弟兄或者呢個姊妹喺當中嚟到侍奉。而只不過透過我哋嘅投票嚟到去支持佢、support 佢，同埋肯定佢係蒙神嘅呼召嘅呢件嘅事情。呢個好重要嘅心態，我哋要嚟到去注意嘅。所以睇民數記係睇到好多教會嘅新約教會嘅影子，同埋今日我哋應當點樣過一個教會嘅生活。而剛才講呢啲領袖咧、族長咧，佢係滅嗰啲嘅支派嘅人在一起嘅，所以領袖用我哋今日嘅說話講咧，就必須要生活喺佢自己嘅群體嘅當中，即係就唔能夠空降一個領袖落嚟啦。用我哋今日呢個說話講，大家都唔識佢嘅，就拉佢落嚟咁做我哋嘅領袖，好困難嘅。但係必須從我哋嘅當中去產生呢個領袖，並且佢一直以嚟咧都願意同群眾咧係生活
一齊做打掃，一齊活動，一齊做工作等等，一同嘅嚟到過社交嘅生活等等。群眾裏邊要產生領袖，但係領袖必須從與群眾在一起。求主幫助我哋。有人話做領袖係有陣時都幾孤單嘅，係嘅，會嘅。有陣時我哋因為做帶領嘅，走在前面，又或者有啲仲未曾肯定決定之前，我哋又唔能夠咁輕易嚟到去宣講出去。咁於是乎咧，我哋就有陣時會企喺一個地步，又覺得有啲嘅艱難，或者覺得你孤單嘅地步。但係無論如何，領袖又唔能夠離開佢嘅群體，就好似呢個族長又唔能夠離開佢嘅嗰個支派裏邊嘅人一樣，與佢一同生活，一同面對困難等等。所以呢個都係我哋侍奉裏邊嘅一個操練。無論今天我係做牧師嘅、做長老、做傳道嘅，或者做執事嘅，或者做組長嘅，又或者我哋做每一個部門嘅一個負責人嘅，我哋都要明白呢個道理。我哋要與我哋嘅群眾在一起。但係呢個係一個考驗嚟嘅，因為與人在一起咧係要花時間嘅，大家都明白嚇。你要陪人哋在一起係要用時間嘅。個個都想咧就我自己做好我嘅計劃，做好我嘅嘢就算啦。但係我哋願意咧，除咗做好自己嘅工作，更加花時間、花心情、心機嚟要陪同弟兄姊妹在一起，一起嘅嚟到學習，一起嚟到成長，一起面對呢個困難。呢個就係我哋一個教會裏邊一個好大嘅事工上面嘅，我哋需要嚟到去學習同埋去領受。求主幫助我哋。如果你今天喺教會裏邊某一個部門裏邊或者某一個崗位裏邊侍奉嘅時候，請你哋你都記得，你係同你所處身嘅嗰個小組或者嗰個羣體咧係息息相關，係唔能夠脫節嘅，係唔能夠我行我素嘅，唔能夠話咧我有領袖我就咁樣做啦，於是乎我就將人哋嘅意見咧要拋諸係拎等埋一邊咁。我哋唔能夠咁做，我哋需要同群眾咧係一起嘅嚟到學習，一起嚟到面對。所以第17節就話咧，於是當摩西聽到呢神嘅吩咐之後咧，摩西同亞倫就帶住呢啲嘅人啊，就係頭先所講啲族長啊，呢啲嘅 leader 啊，就按名指定嘅人啊。你留意到呢個好強調就係話呢啲人咧係已經被神所指定，而且係 by name， 即係按著佢哋嘅名字，即係唔係隨便揾一個。而係喺神嘅眼中，原來每一個人都係重要嘅。神認識你，好似聖經所講，神係按名字去認識你，所以你嘅名字喺神嘅眼中或者喺佢耳中都係非常嘅寶貴嘅。求主幫助我哋，神係看重我哋每一個人，係按名指定，所以我哋要終身去學習，終身去一起嚟到成長，同埋終身嘅嚟到去侍奉神。呢個係好重要嘅一個歷程，我哋要學習。而摩西同亞倫咧，作為一個最高級嘅領袖咧，係帶住呢一班我哋話佢中層嘅一啲嘅領袖啊，一齊嘅嚟到去學習，一齊嚟到侍奉。睇到就係一級帶住一級，一級又帶住一級。喺曠野嘅路上係唔容易嘅，所以需要有組織。今日嘅教會喺呢個世界裏邊，我哋都係唔容易，所以我哋需要有好嘅組織。但係呢個組織唔係淨係一個人嘅組織，係按照神嘅心意指示去帶領。所以神指示摩西，摩西就再指示下邊嘅領袖，呢啲領袖又再帶領住其他嘅會眾一起嘅嚟到去侍奉，一生一世嘅跟從嚟到學習。請你記得，你係被神嘅按着你嘅名嚟到指定嘅人。過去可能你唔知道你嘅名字嘅意思，名字係代表一個人嘅生命，名字係代表一個人嘅身份，名字係代表你嘅存在嘅價值。求主幫助我哋，神都認識你，佢按名字認識你，你嘅生命係寶貴嘅。領袖，我哋要嚟到一個好重要嘅話題。領袖係負責做帶領嘅，但係佢需要有會眾去支援佢哋，所謂支援即係支持同埋援助佢哋。而最重要嘅一樣嘢就要關懷呢啲做領袖嘅啦，同埋為佢哋嚟到禱告，
為領袖禱告係何等重要嘅一件事情。所以聖經裏邊話，我哋都話要為萬人禱告，首先要為君王在上嘅人嚟到禱告，就有咁嘅道理喺當中。弟兄姊妹，讀民數記，我哋要留意到，我哋有冇關心我哋教會嘅領袖？教會裏邊有各級嘅領袖，佢哋嘅侍奉有冇去關心到咧？有冇為佢禱告咧？去支援佢哋咧？或者可能調轉嚟嘅，我哋多數走到領袖嗰度話：哎呀，我最近有咩需要啊？你為我祈禱啦，你為我禱告啦，等等。咁呢個都係必然會發生嘅。但同時，我哋與此同時都要諗下，我調轉嚟有冇為佢祈禱咧？為啲領袖侍奉嘅人去禱告咧，關懷一下佢哋咧，關心一下佢哋咧。所以帶領同埋帶領者係需要被支援嘅。呢個喺民數記裏邊亦都俾我哋睇到好重要嘅一方面。而喺18、19節嗰講到咧，於是乎摩西咧就招聚全會眾嚟到進行呢個數點嘅工程啦。嗰度聖經話耶和華神點樣吩咐阿摩西，咁阿摩西就點樣喺西奈嘅曠野咧去數點呢啲嘅百姓啦，呢12支派。所以數點係神所吩咐嘅，佢不敢怠慢，亦都唔敢打斧頭打折扣，佢按捉住神嘅吩咐嚟到去做。今日我哋讀聖經咧都要注意，聖經裏邊點樣吩咐我哋，有冇按照住嚟到去學習、去實踐同埋執行呢？起初係難嘅，發覺哇好難㗎喎，聖經所講嘅嘢同我日常嘅生活咧好似有衝突㗎喎，或者咧唔容易做到㗎喎，我會面對好多阻力或者人哋嘅反對㗎喎。但我哋要好好嘅嚟到去理解聖經嘅説話，然之後將佢點樣一步一步實現喺佢當中。摩西佢都係一個學生，佢就學習點樣去實踐神俾佢嘅吩咐。雖然佢係領袖，佢都喺度學習點樣去實行神俾佢嘅吩咐。佢面對好多困難㗎，當佢實行嘅時候咧，嗰啲人民咧就嚟到抱怨㗎喎，埋怨啊摩西，記唔記得啊？讀民數記成日講摩西俾人埋怨㗎喎，所以佢都要當佢要執行神嘅吩咐嘅時候咧，就會受到人哋嘅埋怨、人哋嘅指責、攻擊或者無理嘅對待。但係佢要學習、經歷、忍受，同埋喺神嗰度咧得到智慧，點去處理、面對、化解嗰啲困難等等。佢去幫助我哋。呢個全會眾豈不就正係講緊我哋嘅教會咩？豈不就係講緊我哋需要喺當中咧嚟到一齊嘅嚟到去手牽住手，同心嘅嚟到學習點樣去執行神俾我哋吩咐。再留意呢句説話，耶和華點樣怎樣吩咐摩西，摩西就怎樣嚟到執行啦。呢個數點嘅事工，呢個就係一個好重要嘅話題。所以呢個話俾我哋聽咧，呢個數點呢件事情係點解咧？唔係百姓喺度自我數點話哦，大家一路數，唔係，係神數點佢嘅百姓，係有目的嘅，係要正如頭先所講，係要俾一個委身嘅責任俾個每一個被數點咗嘅人。今日你都係被神數點咗嘅，你都係有責任要委身喺神嘅國度當中。做神國嘅大能嘅勇士，有人就做咗一個圖表，因為民數記第一章好複雜，每12支派裏面每一個支派就數點呢啲嘅男丁20歲以上能夠打仗嘅人，結果數點咗呢一大堆數字，一人就做咗呢個圖表就比較簡單啲，佢總計咧就係603550個人都能夠出去打仗嘅，咁呢個咧同出埃及嘅時候咧嘅人數咧係好接近嘅喎。如果你睇出埃及記佢哋人數嘅時候，好接近就係呢個人數。當然呢個就係講緊男丁20歲以上同埋能夠打仗嘅。仲有其他嘅人咧並未計算在內，譬如20歲以下嘅冇計算啦，婦女冇計算啦，或者雖然佢已經滿咗20歲，但係咧身體健康有問題嘅，佢就唔能夠打仗嘅，就不被數點啦。所以人數咧，有人估計應該起碼有200萬嘅全會眾嘅人數喺當中嘅。仲有當然未被數點嘅就係利未支派喎，一陣間會解釋啊。呢度有12支派，但冇包括利未支派。咁你就話，既然冇包括利未支派，又何來有12支派咁？因為你約瑟
嘅兩個兒子咧，就分成為兩個支派，就啱啱咧係分配成為咗有12個支派咁樣嘅一個情況啦。所以第49節話，唯獨係淨係利未支派唔可以數點嘅，唔可以計數嘅，唔可以將佢計算在內嘅。點解啊？哇！佢哋咪好着數咯，唔使做大能嘅勇士啊。其實唔係，神有佢自己嘅心意，神有佢自己嘅計劃。神要利未人要承擔一啲重要嘅任務。重要嘅任務係乜嘢咧？就守護住呢一班神國嘅勇士佢哋嘅靈性。因為利未支派，我哋聖經講咧，佢哋12支派當中係被分別為聖，淨係用嚟係侍奉神嘅人嚟嘅。所以佢哋係鞏固住呢班12支派呢啲屬靈嘅勇士，佢哋嘅靈性都被堅固。而佢哋最重要就守衛住呢個當時嘅會幕裏邊就約櫃等等，要守衛住佢，係帶領弟兄姊妹嚟到去敬拜。所以佢哋就好似今日我哋嘅敬拜團隊、敬拜嘅侍奉團隊一樣，佢負責帶領敬拜，唔係話咧佢哋帶領敬拜得啦，我哋就唔使敬拜，唔係咁嘅意思。佢哋係帶領弟兄姊妹嚟到去敬拜，呢個係佢哋嘅一個領袖嘅侍奉。所以佢哋會做足準備，每次都要揀一啲合適嘅詩歌，詩歌與詩歌之間點樣嘅配合，同牧師嘅講道又盡量嘅嚟到配合，又睇到弟兄姊妹嘅需要，就揾到合適嘅詩歌。而帶領敬拜嘅人唔係一個人，係一個群體，一個隊工，所以佢哋要彼此嘅配搭，所以佢哋要練習。要抽出多餘嘅時間，更多嘅時間出嚟嚟去練習，而佢哋嘅目的就要鞏固後方啊，即係弟兄姊妹，其他嘅去打仗嘅人。因為如果佢淨係顧住喺前方打仗，但後邊咧就非常嘅脆弱，咁俾人一擊就散咗。所以後邊更加重要，利未人做嘅就係呢件事情。所以做帶領敬拜嘅同工同埋弟兄姊妹，唔好輕忽你哋嘅崗位同埋你嘅責任，甚至應該咁講就係帶領敬拜嘅團隊，佢哋彼此之間應該有更多嘅團契、更多嘅溝通、更多嘅彼此鼓勵，同埋同心嘅禱告。因為每一個團隊嘅成員可能都有佢軟弱嘅地方，或者最近有一啲嘅困難嘅地方，都需要用禱告去扶持佢哋。而帶領敬拜嘅團隊，佢哋更加需要為全間教會禱告。因為神要通過你哋所帶領嘅敬拜嘅侍奉，去祝福緊整間教會弟兄姊妹嚟到崇拜嘅時候，佢哋靈性裏邊嘅領受，呢個就係利未人嘅事工。所以從呢度帶進去我哋今日嘅教會嘅生活、教會嘅侍奉，係十分有緊密嘅聯繫嘅意思。而呢啲利未人有一個好重要責任咧，就我哋話咧守護住整個以色列嘅群眾，尤其是中間嗰度所講啊，但利未人要在法櫃帳幕嘅四圍安營，即會幕喺中間，利未支派周圍。然之後咧，最重要就係咧，佢免得神嘅憤怒咧要臨到以色列。意思即係話咧，唔想讓嗰啲人咧嚟到得罪神，所以佢哋有一個好重大嘅責任，堅守住、緊守住呢個責任。弟兄姊妹。所以我哋做呢個侍奉嘅時候，我哋帶着戰兢嘅心，但係帶着喜樂嘅心嚟到侍奉，因為我哋咁樣做係要讓弟兄姊妹蒙受祝福。而按照第2章更加補充咗資料話俾我哋聽咧，以色列人要對着會幕咧四圍安營，而利未營咧就在諸營的其他12支派嘅個軍營嘅中間，即係話咧個核心就係會幕。然之後包圍住會幕嘅就係利未支派，然之後其他12支派就喺東南西北四方嚟到包圍住整個嘅。所以呢個咧係一個非常工整嘅組織同埋陣勢。呢個就係佢哋在曠野咁艱難嘅日子能夠經營落去，能夠行走落去，能夠面對種種困難，就係因為佢哋按照神嘅吩咐係有一個嚴密嘅組織。所以今日教會呢邊需要有組織。需要有行政嘅組織，需要事工嘅組織，
個事工嘅計劃，就係咁樣嘅一個意思。而利未人嗰個營咧，就能夠安定咗其他人嘅心靈。而我哋今日嘅教會弟兄姊妹基督徒，我哋都係新約時代嘅利未人。我哋有一個責任，要彼此祝福，讓到我哋平安，讓我哋嘅社區平安，讓我哋周圍嘅人得到平安。於是乎，聖經最後一節聖經第一章最後一節聖經就話：以色列人咁樣行，凡耶和華所吩咐摩西的，他們就照樣行了。唔單止摩西聽話，聽從神嘅吩咐去做，而嗰班會眾嘅人都按照住神點樣吩咐嘅摩西，佢哋就照樣嚟到去做。我哋睇到呢個彼此順服、互相嘅嚟到配合嘅嗰個作用，就係教會嘅生活何等嘅重要。頭先我咪講過咯，你係點樣睇自己呢？呢個問題做結束嘅時候，我再講一次，你點樣睇自己呢？當神點你嘅名嘅時候，你有冇確定你喺其中？當神嗌你嘅名，你有冇諗到原來你嘅名喺神嘅當中係非常嘅重要？每一個嘅你，無論係弟兄，無論姊妹，無論年幼嘅、年輕嘅或者年長都重要。剛才話20歲以上能夠出去打仗嘅，其實並冇講到上限係幾多歲，係咪啊？冇講到上限喎，所以後嚟咪出現咗個迦勒，迦勒話80幾歲我都仲去打仗啊，打屬靈嘅仗，參與喺侍奉當中。求主幫助我哋，當神點我嘅名、點你嘅名嘅時候，我哋喺邊度？我哋咪都願意作一個回應。神係我在這裏，我都願意成為你所委派嘅一個人，做神國裏邊嘅勇士，參與喺當中。願榮耀歸給神，讓我哋同心起立，同心禱告。親愛主，親愛神，我哋感謝你俾我哋今日嘅信息，從民數記第1章嘅經文裏邊，我哋睇到蘊含住嘅聖經嘅真理、屬靈嘅意義，同埋俾我哋生命嘅提醒，再幫助我哋，以致我哋知道我哋原來每一個人喺你嘅教會當中，都係被神你親自嚟到揀選同埋點名嘅。我哋喺你眼中係重要嘅，所以我哋點樣睇自己咧？我哋唔會再睇自己係一個 nobody， 我唔會再睇自己係無用，我哋再睇嘅就係神被神點名嘅一個人，以致我哋被神所差派，走在你自己道路上面，作你嘅事工裏邊嘅一份子。但係我哋又唔係淨係顧自己，我哋學習彼此關顧，與我哋嘅群眾弟兄姊妹一起同在，願榮耀歸給神。我哋滿心感恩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字，阿門。